大家好，而家我身處呢個大欖郊野公園，咁好多都起步點或者終點都喺呢度嘅。條路咧就可以去睇紅葉嘅。咁講下點樣嚟啦。喺朗屏站 B 出口嚟到呢度平昌徑搭呢個 K66去大棠。喺大棠山路落車，向後邊行，有廁所。過咗公廁就過馬路，喺呢度一直去。見到個亭咧，就方向啱啦。不過呢度都冇乜分岔路噶啦，都一直去噶啦。途經咧呢個保良局賽馬會大棠度假村嘅會。講完點樣嚟咧，我哋喺呢度起步啦。咁我哋會喺呢個燒烤場地上去嘅。咁有一個好靚嘅彩色圖俾大家睇下。馬路唔上啦，我哋呢邊行上去。啱啱喺下邊上嚟。呢個燒烤場地咧，見到有啲人紮營啊。同埋呢度咧有個加水站、洗手間啊，設備齊全。幾靚睇呢個地方，小食亭啊，棵樹幾靚又大，真係夏天熱辣辣嘅時候咧，真係好遮陰，微微雨都可以遮住啊！我睇下呢個地方幾舒服，可以瞭望咧。元朗一帶嘅鄉郊，同埋對面嘅深圳。今日天氣幾好，又清涼，已經一早好多人喺度啦。咁我哋喺呢個前方馬路去嘅，要行上去嘅，因為呢度都係條路去嘅。呢個大棠自然教育徑咧，就可以都去到，不過要兜個圈嘅。咁好耐之前已經行過一次㗎啦。好啦，過咗呢個閘之後咧，呢段路咧就係唔會俾車入嘅，除咗政府車輛。行上啲大棠苗圃，呢條都係一個越野單車徑嚟㗎。一早已經有好多單車友喺度操㗎啦。而家呢個地方咧，增設咗好多嗰啲加水站。呢條郊遊路徑咧就非常之正㗎啦。呢條自然教育徑就係頭先嗰度燒烤場地穿返過呢邊嘅。我沿住呢條路喺度繼續直上。其實睇紅葉嘅時候咧，係12月中至到1月中嘅，視乎天氣而定啊。一家大細咧就嚟呢度咧就好方便嘅。而家呢個時候咧，可能我嚟實早咗，不過唔緊要。暫時都睇唔到多個紅葉嘅。但係呢條路嚟講咧，12月尾啊，大家會嚟時候咧，就可以睇到好靚個紅葉噶啦。暫時啲紅葉都唔係太過紅嘅，不過呢度咧就連續幾棵嘅，我去睇下。唔緊要，嚟啦，睇面嗰啲紅葉。大家行呢度時候要留意下，
最緊要係行兩邊啊，唔好行中間啊，因為好多時有啲單車咧就衝過嚟㗎，咁啊行靠埋一邊咧就安全啲嘅。呢邊咧就冇咁紅啊，呢一段就月尾啊，應該就好靚㗎啦。啊，見唔見到前面有個叫田夫仔嘅牌啊？其實咪兩邊都可以睇到紅葉嘅。咁我哋喺呢邊行咗先，睇下先。呢段落去咧就冇乜紅葉啦，已經暫時都未有住。好快咧，我哋已經去到呢個佛祖廟嘅呢個位置啦。其實呢度都有條路咧，落返去呢個大堂嘅。嗱，幾多指示牌？千島湖啊，黃泥燈水塘啊，都係呢條路落嘅。咁我哋喺呢邊行出去望一望。呢度有條路嘅，一陣間喺下低落翻去就可以嘅，大堂嘅。不過我哋又唔會落嘅，我哋一陣間都行另外一條路走嘅。喺呢邊休息完，對面呢度落翻去啦。呢一條路咧就可以落翻去大堂嘅，大概半個鐘。呢個係大欖水塘。佛祖廟呢度香火鼎盛啊！參觀完個佛祖廟之後咧，我哋沿路行返另外一邊，睇埋另外一邊啲紅葉靚唔靚啦。所以我哋喺呢邊行返過去，沿路行返上去，行返轉頭另一個角度睇，呢邊望返頭先過嚟啲紅葉有幾靚喎！呢個位置就我哋行返出嚟頭先分岔路啦。呢度有廁所啊，幾靚，同舊年嘅一樣都係好乾淨啊！咁啊呢段咧就比較多啲嘅紅葉嘅，會頭先嗰度就比較少啲嘅。
哇！呢幾棵變晒黃啦，應該係早幾日已經紅，然之後而家就變黃嘅。哇！出面個風景幾靚。而家時間早，所以唔係好多人。嗰隻晏啲咧，哇！水泄不通啊！我相信。而家眼前呢扎咧都係會變紅色嘅紅葉樹嚟嘅，不過而家暫時都係綠色。月尾就相信咧就會紅晒㗎啦，呢度就睇另外有幾棵都變咗幾靚。見唔見到呢個分岔路啊？呢度咧就係頭先喺個佛祖廟可以行翻過嚟嘅小路嘅，因為我哋要行翻上嚟再睇埋嗰段紅葉，所以行翻轉頭啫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喺度再直行去呢個水塘呢段咧，都有少少紅葉睇下嘅。前面都有紅葉嘅，不過我哋喺呢邊行翻落去，呢度咧就係荃灣嘅呢個直行。而家我哋喺度咧落翻大棠，跟埋元荃古律尾段，跟住落去藍坑排。啊，呢個竹林幾靚，側邊有小溪啊！哇，好清澈嘅水。頭先入嚟有一個木人樁，而家又有一個木人樁出返去啦。哇！呢度有個人工啊，去洗面嘅。呢段咧都有個天后廟嘅。喺度裝香嘅。嗱，呢度去翻頭先大棠嗰個管理處嘅。咁呢度咧，我落翻去藍坑排。咁啊，今次咧就落去行藍坑排先。呢條路咧就唔使行上頭先 U 咗呢座上邊嘅。再去翻停車場嘅，呢度一路向下走啊，比較舒服啲嘅。
大樹西下路呢度上，呢度就照出翻去。呢個大樹西下路咧，行上好快咧，就去翻呢個馬路嘅。咁咧就咁唔行馬路啦。哇！繼續沿住呢啲小徑落出翻去。我呢度有個牌啊，呢個位置叫沖刷喎，應該係講緊啲地方啊，俾啲大雨啊充斥而成嘅。你唔好以為沿途拍都好似冇人啦，其實好多人嘅，呢條路都行，大大話話20零30個啦已經。嗱，行到呢個分岔路啦，呢度咧就去呢個大棠嘅，又係去到頭先嘅燒烤場地。咁喺呢度咧就落去南坑牌嘅。咁我哋喺呢邊落去啦，因為呢度上去咧同頭先一樣嘅，都係要行 U 翻上去嘅。咁又上翻上邊，跟住又要行翻落嚟。咁啊，我哋喺呢邊舒服啊，沿住呢條路咧，咁啊直落嘅。呢段路咧就有人造花圃啊，幾靚，仲有泰山石敢當啊。哇！下低有個好似園景咁啊，又有凳又成，幾靚喎整得。因為呢度咧就好近入村嘅位置，所以應該係嗰啲村民啊、神民啊上嚟坐下休息下嘅地方嚟嘅。早晨。見唔見到有農地啊？就快出到去啦，行馬路。好啦，呢度出到去啦。呢度就係完全古道嘅起步點啊！頭先都有多人開始起步。咁啊，大棠嗰度咧就唔屬於嘅，因為嗰度係楓香林嚟嘅。如果真係要咧，就係要喺度起步噶啦。而家呢度沿住石屎路行翻出去啦。九大哥幾兇狠，好在穩住啫。啊！呢度一片嗰啲係原來牛有機農莊嘅。仲係喺村裏邊行緊出去啊！不過呢度可以望到咧，嗰邊咧就係雞公嶺啊，即係羅天頂啦。呢邊咧啱啱遮住咗，呢邊咧就係呢個大棠啦，巴士站嗰邊啦，即係上去。行過少少見到啦，個電塔嗰邊咧就係去大棠嘅嗰條路。出咗村啦，要過對面馬路，搭呢個K66出返去朗屏啦。南坑牌呢度，大家認住呢個牌坊啊！條碑喺度完啦，多謝晒。